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由香港兒童啟迪協會製作嘅我家有個學匠兒。我係香港兒童啟迪協會嘅義務幹事Paul Wong 黃少錦，我係今集嘅主持。今日係第5集，我哋嘅主題係叫做天生遊戲王，玩樂中學習。我哋想喺今集呢，同大家講講過度活躍症及專注力不足嘅個案，同埋等大家了解下原來玩都可以教嘅。同埋點樣喺玩入邊咧，係幫助有學習障礙嘅小朋友。咁今日我哋嘅嘉賓，我哋好開心邀請到余啟良Etta， 佢本身係有專注力失調過度活躍症嘅，簡稱叫做 ADHD。佢喺2012年成立咗活得妙成人關注協會，以積極嘅態度面對呢種特殊嘅障礙。歡迎你余啟良。係 Etta， 係多謝大家。Etta，點解你會喺2012年成立咗活得妙成人關注協會嘅？要講去成立一個協會之前咧，都要交代少少自己嘅背景啦。其實我係發現咗自己有專注力不足過度活躍症呢樣嘢咧，先至過咗幾日之後，先至有咁嘅念頭去發展嘅。咁點解要去發展一個咁嘅協會咧？咁樣主要嘅原因咧就係發現我哋呢一啲嘅 ADHD 嘅朋友咧。咁佢哋因為個性比較獨特啲啦，咁好難去識到朋友，或者咁講啦，好難去令到人哋明白佢哋面對緊嘅困難啦、障礙啦，同埋佢哋日常生活嘅各種嘅問題嘅。咁所以好多時咧變咗係好多嘢都係屈住咗喺自己個心裏邊啊。跟住我自己去睇咗一本書之後咧，我先發現自己係有呢樣個問題，即係以往所有嘅問題咧都係嚟自ADHD 呢樣嘢啦。咁因為佢其實佢主要可以話係一種特質而唔係一種病。咁但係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咧，長期喺個生活上面適應有困難咧，就會變成為一種病啦。咁我睇到嗰本書咧就叫《分心也有好成績》啦，裏邊咧就係描述一班有成年人嘅 ADHD 問題嘅一個著作啦。咁呢本著作本身咧係一個自己都有 ADHD 問題嘅精神科醫師同埋腦神經專家咧去寫出嚟嘅。咁當我哋睇到呢本書之後咧，就發現原來我過去所有嘅情緒問題啊、社交嘅障礙啊、學習嘅障礙啊，都係嚟自 ADHD 呢個問題。咁睇完之後咧，就發現其中一個好特別嘅一點咧，就係頭先講啦。呢種人係好有自己嘅性格嘅嚇。咁簡單啲嚟講咧，佢哋就係不甘隨波逐流啦，不甘平凡啦嚇。好有自己嘅獨特嘅世界觀啦。咁所以點解先至會出現有好多唔係咁容易俾人明白而失去咗朋友呢啲咁樣嘅問題啦。咁到我去嘗試去喺坊間裏邊揾，究竟有冇啲社福機構或者一啲自助組織嘅團體係會去支援呢啲成年人嘅咧？咁發現都有一個組織係關注ADHD 嘅問題，但係佢哋係得兒童同埋家長咯。所以我其實最初嘅時候咧，係為咗識朋友而去成立一個會嘅。咁當然啦，我去成立一個協會嘅時候，其實好多嘢都乜都唔識。咁但係慶幸嘅就係自己喺一啲自助組織做過啦。咁所以我可以好即係大膽地去嘗試唔同嘅嘢。咁喺呢年幾差唔多2年裏邊咧，其實自己積累咗好多經驗啦，同埋喺唔同嘅個案入邊啦，由4歲至到30歲嘅個案入邊，都發現咗其實自己都係冇行錯個方向嘅。咁其實你哋會咧，即係活得妙成人關注協會咧，入邊就提倡嗰個遊戲即係生活，同埋睇咧各種遭遇咧同埋考驗咧都係遊戲嚟嘅喎，亦都係澎湃創造力去驅走一種困難喎。你點樣睇呢樣嘢咧？其實我點解會有呢個理念，都係源自頭先講嗰本書啦。分心也有好成績啦。咁佢裏邊其實係有一啲即係嗰個醫師，即係亦都係作者佢自己嘅臨床幾千個個案經驗裏邊咧，佢係總結咗一啲心得出嚟嘅。咁佢建議呢一類型嘅人咧，其實係要將你嘅生活變做一種遊戲。原來我哋呢啲人咧就其實好怕悶啦，因為佢先天係缺乏咗一啲刺激素喺個腦裏邊，咁所以令到佢哋咧成日都要做好多好刺激嘅嘢，同埋要做啲好獨特嘅嘢咧，先可以滿足到佢哋嘅。咁我自己發現其實遊戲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啦。咁但係喺成年人嚟講，其實你可以將每一種嘅困難當成一種挑戰。你達成咗個目標咧，你就可以
有種快感出咗嚟，咁自然有咗一種滿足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去不停地去進步啦。咁所以喺裏邊佢會建議揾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係啦，同時間喺職場上面咧嘗試下去將嗰樣嘢困難嘅工作變成一種挑戰啦，然後不斷地去練習啦、訓練自己啦。當你去熟習咗嘅時候咧，到最後咧，你就會變成為一種成功感。咁呢一個善性嘅循環咧，就會令到佢哋不停地去確立咗自己嘅一個自信心出嚟。咁反之會喺佢日後嘅生活，縱使係會有好多繼續有好多障礙啦，因為佢先天性嘅不足其實好難話完完全全係康復晒過嚟嘅。咁所以佢哋係好需要一種自信心去克服咗嗰啲各種嘅障礙啦。咁所以咧我自己去搞個協會嘅時候，都會諗好多唔同嘅方向，點樣去做好多唔同嘅遊戲啦，點樣去發掘佢哋嘅一啲潛能出嚟，大家將唔同嘅創意互相碰撞咧，咁佢哋喺裏邊不停地咁樣去交流嘅時候咧，佢哋係能夠一路維繫住佢哋自己嘅信心，繼續去生活落去咯。咁好似啱啱Etta 你所講咧，其實 ADHD 啲人咧真係佢有啲特點嘅喎。咁你可唔可以去將即係話嗰啲特點再同我哋講清楚少少？哦，係啊，因為每一種特質其實係喺個生活上面先可以去好清楚去睇得出。咁但係我自己去睇到嗰本書裏邊，其實好清楚話咗俾我哋聽我哋有啲咩好嘅特質咧？譬如我哋好嘅特質係創造力好強啦。第二個特質就係佢哋有一種好唔會隨波逐流嘅思想方式啦。因為佢要即係覺得自己係一個好有性格嘅人，係好獨特嘅，所以佢哋會有一度好多天馬行空嘅想法。咁喺小朋友上面咧，我都見過唔少咧，都係佢哋有好多天馬行空嘅想法。但係佢哋會變成為一啲藝術或者繪畫啊，總之各種藝術嘅表達方式咧，佢哋去表現出嚟。咁喺我自己嚟講咧，就係一種喺度橋嗰方面我係好強嘅，係啦，做任何嘢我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可以去解決咗啲問題嘅。咁第三樣嘢咧就係佢話有一種獨特嘅價值觀同埋一啲與眾不同嘅幽默感啦。咁第四樣嘢咧，佢哋就係有一種好驚人嘅堅持度同埋毅力嘅。咁甚至可以話係一種頑固嘅性格啦。咁我就係極之頑固嘅，即係總之我一日未能夠克服咗嗰個問題咧，我一日都會撐落去。咁第五樣嘢咧，好嘅咧就係有比較心腸溫暖大方啦。咁但係呢個亦都係一種有好有唔好嘅特質嚟嘅，因為佢哋太過大方啦，有時就係好似我咁啦。好怕麻煩到人咧，就唔會揾人去協助啊。咁某程度上亦都係ADHD 嘅人嘅一啲特質咯。咁同時亦都係佢哋個直覺都係非常之強嘅，係啦。咁我去做好多判斷，點樣睇一啲事咧？其實我唔會經過好似一般人有邏輯思維咁樣 step by step，我好快就會總結出一啲睇法出嚟。咁可能有好多睇法都係一般人未必會睇到咁樣啦。其實佢不利嘅特質有成20幾種嘅。咁講啲最關鍵嘅，大家可以一般喺你嘅生活上面，可以喺你接觸到嘅人留意到嘅，譬如佢哋好容易會憤怒啦，佢哋挫折嘅忍耐力好低啦，佢哋覺得自己永遠都發揮唔到自己嘅潛能啦，亦都唔能夠好清晰表達到自己或者解釋到自己嘅想法俾人知啦。縱使佢哋有好多好偉大嘅諗法點子都好啦，佢哋永遠都仲變唔成為一種行動去堅持落去啦。又或者佢哋嘅組織能力好弱啦，係啦，佢哋間房我自己間房都係嘅，亂七八糟，但係又覺得好過癮、好開心嘅，係啦。咁同時間又好容易唔記得嘢啦，咁但係對生活上都有啲影響嘅，譬如啲鎖匙唔記得擺喺邊啦，有時又唔記得拎出街啦，落雨嘅時候明知見到出面有雨都唔記得攞遮啦。咁第三樣好關鍵嘅咧就係佢哋對於好多嘢都係冇耐性啊。咁冇耐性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成日諗完 A 嗰樣嘢3分鐘熱度之後咧，又會諗 B， 諗完 B 之後咧，好快又轉 C。咁其實咧喺一般人嚟講咧，佢哋係好難跟到嘅。咁但係我哋嘅人嚟講咧，因為我哋有咁嘅特質咧，我哋又覺得冇乜問題嘅。咁第四樣嘢啦，就係佢哋會成日會陷入咗自己一啲興趣上面啦，會成日去諗好多嘢啦。咁亦都唔會知身邊發生緊咩事啦。對於好多嘢，佢哋淨係會顧自己啦，因為佢哋唔係想淨係顧自己，而係佢哋唔識得點樣去同人哋相處溝通，因為佢哋係有社交上面嘅一啲
相處上面嘅障礙同埋困難嘅，所以佢哋唔係好容易去交到朋友咁樣啦。係啦，咁譬如好容易分心啦我自己一般咧好中意睇書嘅，因為有閱讀障礙嘅問題咧，所以喺巴士上面啦，90%時間都可能係望咗喺個窗出邊，因為出邊好多嘢睇。係啦，縱使本書其實係好想睇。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哋有時會表現得好好嘅，但係有時咧就會係表現得好差。講緊表現可能係做嘢甚至佢自己興趣都係嘅。咁另一樣嘢就係對某啲人可能佢好關心，但係下一刻咧可能唔知點解突然間對佢好冷淡。我哋講緊遊戲治療咧，對於你哋有啲咩作用咧？我諗遊戲治療嗰度啦，喺小朋友嚟講就要好多好多技巧嘅。咁但係喺成年人喺我哋嘅角度嚟講，因為我哋嘅日常生活係好缺乏遊戲啊，或者咁講啦，我哋喺要應付生活嘅時候，好多時已經忘記咗，原來我哋玩遊戲唔係淨係兒童小朋友權利嚟嘅，係尤其是係我哋 ADHD 嘅人咧，我哋係因為需要成日有好多新鮮感啦，好多唔同嘅嘢發生啦，咁所以遊戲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咁但係遊戲係咪就咁玩完一樣嘢就係叫做對我哋有用咧？因為其實喺我自己嘅研究裏邊都發現嘅，你要有一啲針對性嘅遊戲，尤其是可能係譬如可能我哋嘅小腦裏邊嘅容量比較細啦，所以我哋嘅協調能力會弱啦，感官嘅協調能力亦都比人哋弱啦。咁所以可以喺外國嘅經驗嚟講咧，遊戲治療係包含好多一啲所謂嘅官能嘅遊戲嘅治療方法嘅。咁所以如果能夠發展到呢樣嘢咧，其實對我哋嚟講係一件非常好嘅事咯。好嘅，我哋先休息一陣，我哋一陣間轉頭再翻嚟再傾傾啊。咁可唔可以咁講啊？其實即係 ADHD 咧嘅人咧，即係天生遊戲王嚟嘅喎啊！咁你哋其實咧喺玩入邊學係最好啦。可以咁講嘅，因為我哋嘅要講深入少少，但係唔會講好耐啦。係啦，咁頭先講過啦，即係嗰個右腦嗰個問題咧，我哋協調唔到，但係我哋反而嗰個體驗，即係自我式嘅體驗咧，係對我哋係更加重要咯。咁所以喺遊戲裏邊咧，我哋親身體驗嘅時候咧，我哋係會更加感受到同埋深刻記憶到自己嘅一啲學習啦、教訓啦，咁令到我哋係真係學到嘢咯，而唔係話單純喺書本裏邊去睇完一本書，我哋會學到咯。因為我哋本身左腦嘅缺失係好強嘅，咁所以喺閱讀文字上面好大嘅障礙啦。咁調翻轉就係話喺嗰本分心又有好成績裏邊亦都有講過嘅，我哋嘅自轉嘅記憶能力係好強，所以體驗嘅遊戲咧對我哋嚟講係最重要咯。即係簡單講句咧，體驗式遊戲咧就可以入心入肺，就好過去睇千言萬語嘅嘢。係啦，可以咁講啦，係嘛？係啦。OK，Etta，除咗藥物之外咧，即係有 ADHD 嘅人咧，點樣去揾一啲即係適合即係啲興趣舒緩佢哋自己嘅精力，又可以幫到佢哋自己啊？嗱咁樣講啦，其實藥物嘅方法同埋發展佢興趣嘅方法係兩回事嚟嘅嚇。咁睇下你嗰個人生階段去到邊啦。咁喺兒童裏邊咧，其實較多會係即係建議都係用一啲認知行為治療嘅方法去幫小朋友去學習啦。因為其實喺兒童嘅階段咧，佢哋個腦仲係發展緊啊。咁我都聽唔少嘅專家講咧話如果你太早用藥咧，或者太早去肯定咗呢樣嘢咧，其實好容易影響咗佢嘅腦部發展，甚至係將來會有偏差嘅。咁除非個嚴重性係去到係完全控制唔到啲情緒啊，或者完全係過度活躍到一個程度係騷擾得太緊要日常生活嘅，咁就冇得辦法嘅情況底下咧，就要用藥咯。咁我都接觸過一啲 case 咧，就係佢7歲係已經去到好嚴重，所以佢咧係一定要食藥。咁但係喺一般如果可能中度至輕微嘅 case 嚟講咧，通常較為多嘅方法咧都係認知行為治療。咁點解要用藥咧？咁因為係主要藥物係傳統嘅治療 ADHD 嘅藥物咧，都係一啲叫做興奮劑啦。咁興奮劑其實就係啱啱好補足到佢哋腦裏邊唔足夠嘅刺激素。
咁令到佢哋咧就唔需要再去向外求一啲點樣做一啲過度活躍嘅嘢啊，揾啲刺激感嘅嘢去滿足自己啊，咁佢就成個人就會情緒會好容易穩定翻落嚟，咁佢亦都好容易專注翻去學習嗰方面。咁但係頭先講過啦，即係認知治療行為先至係最好嘅方法啦，咁但係去到成年人係我自己覺得調翻轉咯。成年人因為個腦已經係發展成一個完整咁滯㗎啦。咁我哋嘅香港嘅成年係18歲啦，咁但係人哋英美國家或者歐洲一啲先進國家咧，其實佢哋點解會定21歲咧？係因為佢哋20歲嘅時候咧，先係正式發展完成佢嘅腦部成個運作。咁所以我哋去用認知行為治療唔係唔得，但係要更加見效嘅咧，其實喺藥物治療嗰度。因為藥物治療我哋嘅成年人其實最多問題就喺日常嘅學習上面嘅挫敗，但係我哋又唔能夠好似小朋友咁樣咁快去改變到個腦裏邊嘅一啲學習嘅能力啦，腦裏邊嘅學習能力啦。咁所以食藥係最快見效嘅。咁但係你話需唔需要認知行為治療咧？其實都係要嘅。咁但係我哋因為工作上唔可以話我等我學完呢個認知行為治療，我先去工作啦，冇可能噶嘛。咁所以食藥係最快見效，可以幫到佢建立翻個自信心。咁但係當然認知行為治療亦都要做啦，因為就係好似頭先所講啦，佢做完一啲認知行為治療之後，知道咗自己一個咩人，知道咗自己究竟個長處喺邊度，咁佢咪喺日常嘅生活裏邊發展翻自己興趣咯。咁雖然話喺香港裏邊係真係你要去將興趣變為一個事業係唔容易嘅事，但係喺我自己作為一個過來人嚟講，我覺得唔係唔可能咯。只要你能夠係去接觸更多唔同嘅人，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揾到自己嘅興趣，不斷地去發展嘅時候咧，最終你一定會係憑住你嘅毅力可以去變成為你自己終身嘅一個治療嘅方案咯。咁另外喺 ADHD 嗰個問題咧，點樣影響你選擇職業？選擇職業上面咧，其實因為坦白講，好唔係即有好多職業我哋都未必適合去做嘅，因為可能有好多係講緊對住一啲數字上嘅，譬如會計啦，對住一啲好悶嘅文字性嘅工作啊，或者行政工作啊，佢哋係好困難去做嘅，或者係一啲要學好多技術性嘅嘢咧係困難嘅。咁而喺一啲書裏邊嚟講咧，其實就係話揾一啲可以能夠俾到一啲刺激感去嘅工作啦，譬如係做航空事業啦，做做職業司機啊，做一啲金融行業啊，因為大上大落佢哋都會覺得好刺激啦。咁當然背後一定要有好多嘅適當嘅訓練同埋培訓啦。咁但係喺香港有咁好嘅即係金融咁蓬勃嘅地方咧，其實只要佢哋有合適嘅訓練，即係佢哋香港有好多支援啦。咁所以其實佢哋都可以有一個好好嘅選擇咯。咁另外就係佢哋其實最好即係最適合做嘅，同埋係可以能夠做到嘅就係可能喺一啲創作上面啦譬如而家社福界好多機構都要搞多活動啊，咁我自己都係因為咁樣可以令到自己都覺得自己有翻啲能力啦，都認同自己，因為可以搞多唔同嘅創新嘅活動俾啲受眾。如果受眾係真係 buy 嘅話咧，我自己都會好開心嘅。咁所以最緊要係按住自己嘅興趣同埋自己覺得你個特質喺邊度咧，去揾翻嗰啲行業咧，咁其實就唔會係有咩障礙㗎。大家好啊！我哋又翻嚟我家有個學障兒節目，我係香港兒童啟迪協會嘅義務幹事Paul Wong 黃少錦，我係今集嘅主持。我哋不如訪問下我哋今日另一位嘉賓阿 Molly。Molly 啊，你有幾多個孩子啊？我有一個女，今年16歲，咁佢係喺大概10歲左右確診嘅。即係佢係屬於邊種學習障礙呢？佢係專注力不足 ADHD。哦，佢係幾多歲嗰陣時啊？嗰陣時10歲，大概係小學4年級至5年級左右。係點樣情況之下去確診㗎？其實係我自己懷疑咗佢好耐，咁一路都唔知道原來有呢一樣 ADHD 呢樣嘢嘅。咁但係自己感覺到佢做嘢好慢，
做功課亦都好慢好慢。咁因為自己家族裏邊就得佢一個小朋友，咁又唔知道人哋做得快定慢。咁但係直至有一次我喺報紙上邊見到原來有專注力不足呢一樣嘢嘅，咁我開始懷疑係佢係有呢一樣嘢咯。咁後尾因為佢小學就成日都欠交功課，樣樣嘢又冇系統啊。見到小學其實去到4、5年級呢，好多功課做噶嘛，佢又唔識得分邊樣做先，邊樣做後。咁但係感覺到佢係對文字啊、寫字啊、作文啊嗰啲係做得擺到最後嘅，但係呢，對畫畫啦、填顏色啊嗰啲呢，佢就一路做幾個鐘頭就得，然後呢，最後就擺晒啲寫字嗰啲最後咯。咁結果晚晚呢都要做到11、2點最少。咁後尾咁啱就學校有個社工啦，咁就介紹咗有一個心理學家嚟學校做一個講座。咁後尾先知道原來自閉症專注力咁多樣嘢都中晒落我個女身上嘅。咁就再喺另外一個家長即係介紹之下，就帶咗我個女去做評估，跟住就確診咗佢係 ADHD。咁其實你發現你女女佢有呢個即係過度活躍呢，其實為佢帶咗啲咩困擾呢？其實佢就唔係過度活躍嗰種嘅，佢只係 ADHD。佢個困擾就係做啲嘢慢過人哋好多咯。咁因為佢喺啲主流學校讀書，咁同埋佢以前有小學呢係一間私立學校讀書嘅，咁功課係比平常嗰啲官立學校啊、其他津貼學校呢係計比較偏多，因為佢亦都想谷佢哋上去自己嘅中學上邊。咁就見到佢做功課做得好吃力、好辛苦。咁同埋一啲比較傳統嘅學校呢，佢如果佢即係漏咗少少嘢啊，或者成呢，佢哋大部分都係用責罰嘅形式嚟罰佢哋嘅，通常都係寫手冊啦，寫手冊仲不特止，仲要扣埋佢哋平時啲考試分啊咁樣。咁日積月累呢，咁佢呢欠一次咁咪寫下啦，但係欠夠6次呢，就要扣考試分10分，7次就扣20， 8次就扣30。結果其實平時佢溫書好辛苦咁樣溫啦，咁因為佢 ADHD， 咁成日啲嘢溫完之後唔記得咗，又要再重複，咁其實佢攞1分都其實好難，但係結果就係因為欠交功課，咁就扣咗好多分，咁變咗佢小朋友其實都冇乜心機去繼續咁讀上去咯。咁其實佢而家嗰個情況有啲咩服務同咩治療俾緊佢啊？佢確診咗之後呢，咁就而家就係食藥啦。咁其他服務啊，因為佢上到中學，佢係一間津貼學校，咁政府就資助咗佢每一年有1萬蚊咁樣嘅，包括佢去做一啲訓練啊，或者係補習啊嗰啲嘢咯。但係呢，嗰個資助呢就係俾學校嘅，咁就由學校決定去點樣幫佢咯。咁而家學校就揾咗啲姐姐同佢補習，等佢即係溫翻下啲功課啊咁咯。你頭先提到嗰啲姐姐係咪即係佢哋學校嗰啲高年班嗰啲啊？類似啦嚇。呢種方法做咗幾耐啊？維持咗今年係第2年。之前佢係揾出邊外間坊間嗰啲，即係話幫呢啲小朋友補習嘅機構去幫佢哋㗎。咁但係結果個效果就唔係咁好。咁後尾即係見到佢成績就越嚟越差，咁冇辦法啦。咁就不如因為已經係中學啦，再唔搞個成績就唔得。咁就直情揾啲高 form 啲嘅姐姐，咁跟翻學校嘅即係讀書啊嗰啲嘢啊，咁樣去教翻佢哋咯。即係話係最近嗰1年嘅事咯喎。係啊，而家先係第2年啫嘛。有冇咩變化？個效果會唔會理想啲呢？其實就差唔多啦。咁因為第1年呢，學校其實我想補充翻一句呢，
因為我個女呢嗰陣時俾學校嘅即係話俾學校聽佢係 ADHD，學校都好 surprise， 竟然話翻俾我聽我個女係佢哋接觸全校嘅第一個。咁可能佢中一嗰年呢係完全冇幫過佢任何嘢嘅，去到中二呢，佢先開始有啲咁樣嘅即係申請咗嗰個1萬蚊，然後再同佢揾坊間嗰啲咁嘅嘢咯。咁繼續就係持續咗2年唔得。跟住去到中3嗰年先係揾啲姐姐幫佢，咁姐姐可能個教法同補習老師差唔多，可能有啲夾佢嘅，佢會有心機；冇唔夾佢嘅，咁佢就唔係好願意去做咯。其實譬如女女呢啲咁嘅情況呢，即係你喺屋企入邊，你哋係點樣睇、點樣做呢？除咗學校頭先個情況，咁你喺屋企有啲咩支援俾佢啊？以前小學我就不停咁樣同佢溫書咯，咁但係去到中學呢，咁佢讀嘅嘢好多，咁同埋佢開始大個啦，反叛啦，咁佢就覺得我唔需要你幫我溫，咁佢要靠自己，咁結果去到中學呢，成績就一落千丈咯。咁以前我覺得我用好多方法嘅，同以前同其他家長係唔同嘅。以前又講故事啦，又畫公仔啦，咁盡量係令到佢容易啲記咯。即係相反，可以諗翻自己細個都冇咁樣讀書法嘅，但係因為佢成日都唔記得，不如我自己諗啲方法去幫佢，咁結果佢就真係可以記得到咯。但係去到中學就做唔到啦。即係話去到中學，你以前用即係小學幫佢嘅方法，就中學用唔到。咁即係話曾經有效嘅方法，而家就變咗冇乜效果。冇乜效啦，可能因為大個咗，咁同埋範圍太多啦。咁我自己諗，可能一段仔嘢入邊，我都可以諗到好多方法啫。哇！但係成個 chapter 咁多頁嘅，我邊可以一段又一段咁樣去諗呢？咁其實我之前亦都揾過好多坊間，有冇啲行為治療啊，或者其他嘢係可以幫到佢嘅。咁但係可能我自己細為中嚟中去，咁我揾唔到一個啱佢嘅機構係可以幫到佢咯。咁結果拖下佢都咁大個，咁但係我發現佢其實即係由細個到大個，咁我都有啲俾佢出去補習啊，或者去遊戲啊、去玩啊、學嘢啊嗰啲呢。我係發覺有啲地方個學習方法呢，係唔係咁同傳統式嗰啲呢？佢係好有心機去學嘅。即係例如有陣時話學英文 grammar 咁啦，咁小學佢去有一間補習社，不停咁操，不停咁背呢，佢係好唔願意去，好唔願意，好唔想做嗰啲功課咯。但係有一間呢，就好開心嘅，翻嚟完全記得晒所有嘢，直情讀埋俾我聽。咁我都覺得好奇怪，就係嗰一年去學嗰個英文風力啦，同埋英文 grammar， 佢結果係攞咗好多好高分嘅成績翻嚟。咁但係嗰年相反喺學校裏邊呢，就俾老師投訴得最緊要，直情係差唔多個禮拜都俾電話我，仲要話佢係錯第一行，都喺度搞震嘅，即係個位可以褪到出門口都得嘅，因為佢冇心機聽。咁老師就話你如果個女係咁曳嘅，你預咗你要讀書係要即係坐定去聽嘅，唔係即係走嚟走去嘅，係越大應該要越定嘅。咁同我講，咁但係我話佢係唔乖嘅，我即係翻去要教下佢啦。咁因為嗰陣時都仲未知道佢係ADHD， 亦都唔中意啲咁悶嘅上堂方法。但係後尾我亦都再去出邊學嘢，話佢攞到好成績嗰間嘅補習社個老師問佢上堂係好雀躍，仲要係擺佢喺最後排嗰啲小朋友唔需要理嗰啲，見到佢係好雀躍咁去搶答題目咯。咁我就嗰陣時其實我已經係好懷疑佢係唔適合咁樣去傳統去教啊，佢係適合活動式嘅去教啊，定係點樣嘅？但係冇辦法，因為小學就係咁樣直升上中學，咁結果喺冇得選擇之下，就繼續咁升上去咯。咁即係話而家女女喺中學
今年中幾嘛？今年中四。今年中四，即係話喺過去嗰差唔多4年呢，其實佢喺中學嘅生活呢，可能都唔會有好多成功感咯。冇㗎，從來都冇啊！佢係有第一年確診咗，即係小學5年級確診咗 ADHD 嗰年，我將封信遞咗俾學校。咁啱呢，又有一個新嘅老師嚟教佢，佢嗰年嘅成績係最好嘅，因為嗰個老師係有呢方面嘅經驗喺第二間學校。咁同埋呢，小學呢就有一樣好就係冇精英班制。咁嗰個老師呢，就可能知道我個女係其實都唔係曳個班嘅，咁就將佢調埋同一班成績好嘅同學一齊。咁班成績好嘅佢又唔係話太悶嘅，大家鬥下高分啊，或者係玩啲遊戲鬥下叻啊咁樣。咁啱嗰一年呢，佢個成績就係突飛猛進啦。咁同埋呢，係由1年級至4年級不停投訴話佢欠交功課，一年起碼欠交11個 term 啊，唔係一年，最少欠交16次。去到嗰一年係1次都冇咯。係啊，但係去到中學就冇辦法啦，因為佢又有精英班制啊，又有其他性呢。咁結果佢就冇得咁樣同啲比較乖啲嘅同學一齊，咁又反叛啦，咁成績就越嚟越差。我哋而家不如請阿 Etta 同我哋分享下頭先即係媽媽佢所遇到嘅情況，你有啲過來人嘅分享呢？我首先講下點解會認識到阿 Molly 先啦。咁其實最初係因為我自己都想去了解究竟係咪呢個世界淨係得我一個人係咁樣呢？有啲咁嘅特質嘅人呢？咁樣。咁嗰陣時其實都已經接觸過一啲小朋友啦。咁但係調翻轉喺中學嘅程度嘅青少年嚟講呢，我又未接觸過。咁咁啱呢，我哋即係有機會喺個朋友嘅介紹底下認識咗啦。一傾之下呢，就發現其實好多特質都好吻合我自己嘅情況，即係譬如成日唔記得嘢啊，又會好多嘢好冇耐性去做啊，尤其是對住啲文字嘅嘢啊，睇極都睇唔入腦啊咁樣。咁所以我就即係喺個第一次嘅面談裏邊咧，就即係將我自己嘅一啲經歷啦，同埋面對緊嗰啲嘅特質嘅問題咧，就去分享翻啦。即係當然啦，我唔知阿 Molly 嗰陣時咩感受啦，可以即係佢自己去講下咯。阿 Molly。即係你認識咗 Etta 之後呢，譬如頭先我哋都聽你分享，譬如話而家女 Form 4啦，咁就好似而家仲好似揾緊啲方法去幫佢咁樣。咁譬如喺Etta 係一個過來人呢，咁嗰邊佢有冇啲乜嘢可以你覺得可以Etta 你可以再講下點樣幫得到女？其實而家去到中4啦，咁其實都係擔心佢考個 DSE 試。咁因為佢如果咁差成績，跟住冇話考啊，冇去到考，可能之間呢1-2年都要經歷留班啊呢啲咁嘅嘢。其實係因為佢已經係10幾歲女啦，16歲，咁好想即係好似 Etta 咁樣嘅同道中人，話到俾佢聽，而家俾啲佢自己嘅過來人睇下可唔可以點樣去過到呢一關 DSE 啦，同埋俾到佢目標佢咯。就算未必係考得好，可能將來考完試出嚟之後會出嚟做嘢，咁可能佢遇到嘅困難，咁佢將來亦都會有機會遇到嘅。咁睇下佢點樣去克服啦，同埋用啲咩方向啊，或者淨係揾到佢嘅興趣啊，咁樣去做咯。咁其實最初接觸Molly 個女女嘅嗰陣時咧，佢講緊係佢第2年讀中3嘅時候，咁個成績都真係比較邊緣危急嘅時候。咁我自己就發現要去好短時間裏邊令呢啲人學識一啲嘢咧，其實係相當唔容易嘅。我發現咗即係佢哋真係需要一啲好活潑式或者係講嘢比較風趣啲嘅話咧，佢哋就會易吸收啲嘅。咁所以我喺裏邊咧就會用好多好風趣嘅方法啊，譬如講下嘢又搞下笑，我用啲唔同嘅比喻啊，咁令到佢真係起碼明白咗先，記唔記得另一回事先。起碼喺嗰一刻裏邊咧，佢係真係可以話翻俾我聽一個資料庫嘅運作係點樣咧，佢真係可以 step by step 到去，即係好清楚咁表達翻出嚟嘅。咁喺嗰度其實亦都見到咧，佢當有人明白咗佢嘅時候咧，佢自己係冇咁緊張啦，
個戒心係減少咗啦。尤其是佢哋其實係對於好多人嘅意見或者對於一啲感官上嘅佢哋好敏感嘅。咁我知道佢哋敏感嘅地方喺邊咧，我就唔會去揦著佢啦。譬如有啲噪音啊，或者係令到佢哋好不安嘅一啲情緒啊，或者一啲語調啊，咁我就盡量去避免啦。咁令到氣氛係輕鬆啦。咁同埋佢能夠見到佢好快去 pick up 到嗰啲嘢咯，即係好快去能夠掌握到嗰啲嘢嘅時候咧，我就識得點樣去睇佢啊。佢去到某一個時間咧，大家停一停，跟住講下啲無謂嘢啊，建議翻係俾佢自己你去欣賞多啲自己嘅優點啦同埋講清楚話你要去真係想發展到自己嘅興趣或者理想。咁喺香港其實比較難嘅，尤其是啲藝術啊、創意啊嗰方面，咁都盡量去鼓勵佢完成咗自己現階段嘅課程。因為我自己都係咁樣捱過嚟嘅，所以好清楚就係你只要掌握到自己嘅優點係一種你自己原來係一種好強嘅毅力嘅喎。你記住自己有咁強嘅毅力嘅時候，去堅持落去呢，同埋去揾人幫手呢。咁其實你慢慢可以過渡到嘅。佢當然喺日常生活係會有表現不平穩嘅時候啦。咁但係最緊要係即係身邊嘅人去欣賞佢咯。因為書裏邊都有講啦，只要佢哋連結得夠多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即係有簡單啲嚟講啦，咩叫連結得最多夠多咧？係話有唔同嘅人去 support 佢啦。佢喺唔同嘅人裏邊有認同感同埋有成功感嘅時候咧，佢係可以逐少改善過嚟嘅。雖然幅度唔大。咁但係呢一樣嘢先至係一個最長遠嘅康復之路咯。因為食藥係一個短暫式嘅協助，咁但係短暫式就係要話翻俾佢聽啦。你點樣去加強自己嘅病識？咁係食咗藥之後同自己食咗藥唔同嘅時候，去把握住喺食藥之後嗰個時期去做好你覺得平常好難做到嘅嘢，譬如讀啲文字嘅嘢啊，去作文啊咁樣。咁呢啲係好靠真係媽媽或者係其他佢啲朋友一齊去支援佢，呢個多啲要提佢先得咯，因為佢哋成日都冇記性啊嘛。咁其實作為過來人啦，同埋媽媽，你哋覺得即係喺學校同埋喺公眾教育方面，你可以做啲乜呢？點樣可以令到咧即係更加多人咧去即係接受或者係認識有過度活躍症 ADHD 嘅人呢？喺香港嚟講咧，因為真係嗰個資源或者嗰個重視程度都真係相當之缺乏。咁患者俾呢個專業人士嘅治療或者係資源上嘅調配咧，係每年都係幾何級數咁樣嘅差距，咁越拉越遠。咁喺香港嚟講，我自己覺得教育即係要長遠去解決個問題咧，其實就係喺政策上面去改啦。咁但係大家都知道政府其實要去更改政策係一件好漫長嘅事，但係患者係越大嘅時候就越難去根治。咁唯有去做嘅咧就係多啲同路人去支援佢哋啦，引發大眾嘅認識之後咧，令到多啲人關注，咁自然傳媒就多咗關注啦。傳媒多咗關注嘅時候，輿論壓力大咗咧，咁政府真係要去做嘢啦。我諗喺短期內就係最重要係令到公眾係多啲去認識，揾到多啲唔同嘅隱藏個案出嚟，然後去大家去儲經驗咯，去互相支持。咁所以既然香港發展慢過英美歐美嗰啲國家咁耐嘅時間咧，幾十年嘅時間裏邊咧，咁所以只能夠話係多啲人去關注嘅時候咧，自然就會慢慢就會可能揾多啲唔同同路人一齊去互相支持。其實再簡單啲嚟講啦，唔好睇到我哋呢啲特質嘅人係有幾特別先啦。咁媽咪仲有冇咩即係你有咩睇法、咩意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同阿 Etta 差唔多啦。咁其實最主要都係想大眾多啲機會知道有呢一類型嘅病徵嘅小朋友。咁起碼好似我自己咁樣，我哋嘅家族得一個，咁變咗爸媽媽媽都要返工嘅，咁咪接觸唔到出邊嘅小朋友，咁結果就搞到自己嘅小朋友好遲先確診到係有呢一樣嘢。咁同埋好希望就係學校啲老師或者係其他地方都會多啲支援佢哋，明白等佢哋明白點樣去教導呢啲小朋友咯。因為小朋友喺學校嘅時間其實多過喺屋企嘅。咁如果佢哋
多啲體諒，多啲明白，咁佢哋個成長，佢哋會更加開心，同埋佢哋及早攞翻佢哋嘅自信，咁將來佢哋繼續升學啊或者成呢，其實我可以克服多好多嘢，就唔係好似我個女咁個挫敗感係好大咯，對我個女嚟講。好多謝今日有兩位嘉賓同我哋分享嗰個過度活躍症 ADHD 嗰個情況。多謝各位聽眾收聽我哋節目。如果各位聽眾對於我哋嘅節目有咩問題同埋查詢，歡迎大家到我哋香港兒童啟迪協會 SLD2000.com 嘅網站啟學網度查詢啦。多謝大家。